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黎特。咁就我發覺好多朋友咧喺 YouTube 嘅留言問嘅問題，或者喺 Facebook 留言問嘅問題咧，都係差唔多嘅。咁我就諗到話，不如一次過拍一條片答晒大家最想知嘅問題啦。咁就所以出現咗呢一個問答嘅環節啦。咁第一個大家最常問嘅問題就係，到底黎特係用乜嘢嚟畫漫畫嘅咧？咁我最常用嘅繪畫程式啦，或者係喺網上邊做示範嗰陣用嗰個程式咧，就係呢一個啦，就係叫做 Sai 嘅日本畫畫程式。咁佢出咗名就係畫啲線條係好靚嘅。佢有分鋼筆嘅圖層或者普通嘅畫嘢圖層啦。咁普通圖層就係嗰啲工具就最常見嗰種鉛筆啊、marker 啊、水彩等等。點解佢咁好用或者啲線條可以畫得咁靚？因為佢嘅設定呢就係好容易調校，就咁喺呢個位就可以一目了然咁樣校晒嘅。Photoshop 都做到嘅，不過佢個調校嗰陣就冇呢家呢度咁方便或者做得咁好啦。咁點解我咁中意用 Sai 呢？因為佢嘅線條你校過之後，其實係我覺得好啱我嗰種畫嘅風格啦。有種繪本或者鋼筆 feel 咁樣嘅。而如果用Sai嘅鋼筆圖層呢，其實佢你勾勒啲線條係可以好完美地勾勒到嘅。最緊要係當你鋼筆圖層畫完啲線條呢，其實係隨時可以改變佢形狀嘅。咁啊，好方便你修改啦。當然有好有唔好啦，個程式。缺點就係其實佢有啲功能係少咗嘅，譬如話打字你都要特登去裝啲外掛程式或者咩。有啲功能上係輸蝕過 Photoshop 好多嘅，所以我平時畫嘢呢都係用佢畫完之後再加 Photoshop 後期製作嘅，因為佢係可以直接輸出去做 Photoshop 嘅 file 啦，所以都好方便。而第二個問題呢，最常見嘅就係大家會成日問我，到底係用緊乜嘢嘅繪畫板嚟畫嘢啦，或者叫我推介一啲繪畫板俾大家嘅。咁除咗繪畫嘅程式之外呢，繪畫板亦都係最重要嘅工具之一啦。呢一塊繪畫板就唔係咩名牌子嚟嘅，係內地出品嘅一個雜物牌啦。咁個 backman 就係遮住個牌子嘅啫。我勸大家買到最好都係買翻日本名牌出品嘅，咁就信心保證啦，以及質量都應該好啲嘅。咁到底點樣用繪畫板畫嘢呢？其實非常之簡單嘅啫。塊板同支筆本身都有感應嘅，只要凌空喺塊板上邊移動呢，mouse都會跟住喺個網入邊移動啦。然之後呢，筆嘅筆尖亦都係一個掣嚟嘅，佢係等同於 mouse 嘅左掣，所以呢，只要掂落去塊板度呢，就等於 mouse 撳咗左掣，咁就可以喺個程式入邊畫嘢啦。而通常呢啲筆都有筆壓嘅，越大力呢就會越粗啦，啲線條越細力就會越幼，咁就所以可以畫到啲好靚嘅線條啦。不過關於繪畫板，最後呢，我就唔敢推介啲咩俾大家啦，因為其實我都唔係好叻嘅啫，最好問翻啲更加專業嘅人士嘅意見啦。我唯一嘅意見就係大家最好買翻名牌紙啦，唔好學我用啲內地嘅出品啦。最後一個問題就係大家都想知喺潮文連環圖呢個系列完結咗之後，我有啲乜嘢新嘅搞作呢？咁樣咁跟住落嚟呢，將會有幾個唔同嘅計劃啦。而呢啲計劃都係講緊同唔同嘅人或者唔同嘅團體嘅一啲合作嚟嘅，而其中有一個嘅計劃呢，係令到我非常之期待同埋興奮嘅。入邊會包含咗更加多黎特嘅全新嘅原創創作啦。正如我之前條片所講，係希望做更加多元化嘅製作嘅。而如果成事嘅話呢，係相信完成到我呢一個嘅心願嘅。咁以上呢啲計劃都仲喺個傾談或者係製作途中啦。遲啲不久將來就會同大家見面噶啦。咁到時大家記得繼續支持細佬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新嘅問題想問我呢，記得可以喺下邊留言啦，喺 YouTube 嗰度留言或者嚟 Facebook 問我都得。咁我儲夠一定數量，可能就會再拍多條片，一次過答晒大家嘅問題嘅。
咁就下次再見啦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同埋 like 我個 Facebook 專頁啦，拜拜。